大家好啊，我係 Math Concept 香港區導師 Kyle Sir，今日會同大家講解一下2023年數學思維大激鬥小學二年級嘅一題題目。呢一題呢，我哋會有6.6% 嘅小朋友答啱，所以咁多位小朋友要俾心機啲聽啊。OK，第35題，一個正方形花圃邊長24米，工人在花圃外圍每3米放一個告示牌。咁如果花圃每個角落都放有一個告示牌，共有告示牌多少個呢？首先第一件事，我哋見到正方形，我哋試一試畫一個正方形出嚟先。OK，好啦，正方形有啲咩特徵嘅呢？冇錯，就係每條邊都係一樣長度嘅，所以我哋得知到每條邊都係24米咁長啦。OK，每條邊都係24米。好啦，首先我哋見到每個角落都放有一個告示牌。OK，每個角落都放有一個告示牌。OK，咁我哋而家要知道咗，已經一定係放咗4個告示牌喺四邊啦。好啦，咁究竟中間24米每3米放一個係多少個呢？好啦，首先我哋24米會分到幾多個3米呢？好啦，24除3會分得出8次。好啦，咁我哋原來24會分到8次噶噃。5、6、7、8，我哋24米會分到8段路出嚟。好啦，8段路會放多少個告示牌呢？有啲同學仔呢就會覺得係8個。好啦，我哋試諗一下咯噃，中間我哋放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。記得我哋中間放嘅告示牌同我哋嘅段數會係相差1嘅，所以會係8減1等於7。所以得出嚟，我哋喺中間會放7個告示牌。咁我哋四邊都放嘅時候，會得出一樣嘢啦。最後嘅式就係我哋會有7個乘以四邊。好啦，做完未呢？未做完，我哋要加翻一開頭我哋放嘅4個告示牌。答案係28加4，會有總共有32個告示牌。OK，呢題難唔難呢？希望喺2024年數學思維大激鬥再見到大家啦，多謝。